講匯豐縣之前就講下香港嘅水勢先啦。香港嘅水勢就由珠江口嗰邊嚟嘅，就經過大嶼山啦。咁呢度咧就將啲水流行慢咗好多。跟住呢個小島就係馬灣，呢度青衣，夾住南巴勒海峽，先落到去西九龍啊、深水埗一帶，同埋連埋呢度西南嗰啲水匯水咧，一齊就經西環進入呢個最窄嘅位。呢個最窄位係邊度咧？嗱，睇翻呢個最窄嘅位咧，就係中環、金鐘、灣仔，亦即使呢個最窄位咧，就成為咗一個權力嘅中心點。呢度咧，亦都係水應該係流得比較慢嘅地方，去閘住咗啦嘛。跟住就放翻寬啲水咧，就流翻快少少，就經翻一啲民居啊。呢度就係呢度咧，就係經過翻灣仔就滲翻入去銅鑼灣啊、天后啊、北角咁樣，跟住再擴大就係太古城嗰邊。咁呢個咧就係香港嗰個水勢一粒一突。如果我哋睇翻個大小圖啊，呢度就係鯉魚門，就守尾門，鉗住咗有入。呢度咧就個出口咧就比較窄啲，咁所以啲水咧可以喺度停留，慢慢滲落去，慢慢匯聚咗。咁呢度咧先慢慢流翻出嚟。咁睇翻個大圖就容易啲。嗱，呢度亦都係黑深色嗰啲係咩意思咧？深色嗰啲就係香港由填海得翻嚟嘅土地啊！大家睇到佢本應咧就係特別依度啦，就喺山腳下邊啊、黃大仙啊、樂富嗰邊、九龍塘嗰邊，跟住就填一路填出嚟。咁呢邊就應該係紅磡嗰邊啦。咁一路填咗好多土地填海咧就有人話令到個水流急，呢個係真嘅，但係都有第二個風水上面嘅好處。咁陣間講翻咁大家認實啦喎。咁入翻好似荷包咁，呢度個水口閘住去鯉魚門啦，出唔到去。好，咁呢度有啲得意嚇。睇翻呢個。好啦，呢度係東涌啦，新嘅機場赤鱲角機場。嗱，呢個機場咧係人工建造嘅。嗱，我哋首先睇翻，佢就係1989年去啟用，呢度日東村就係2001年啟用，其實係同期嘅。如果大家睇翻呢個水流最窄嘅位置咧，即係譬如假設依度係尖沙咀啦，依度就係中環、金鐘、灣仔一帶，依度咧就係依度咧就係東涌嘅市中心，唔知大家認唔認得最窄嘅一帶就係東涌嘅市中心。嗱，依個咧機場咧未起之前咧，大家可以幻想下啲水咧就直衝過嚟嘅。喺呢度睇翻啦，大嶼山原本咧就係呢度有個島仔咁啦，但始終咧依度都係最窄嘅位最窄嘅位咧，自古以嚟咧就喺呢度噶啦，似乎咁所以咧就個機場就咁樣起法。最窄嘅位依度就係東涌嘅市中心，亦即是話係東涌嘅權力行政機關就應該喺呢個位。好啦，跟住咧就滲出嚟，但係依個咧仲似一個葫蘆咁樣，睇唔睇得？呢個就葫蘆口啦，跟住呢個葫蘆底，今日包住佢直情驚你漏出嚟就特登喺一個港珠澳大橋嘅人工島閘住個水位不但止，仲要起一個架空嘅公路圍住佢。閘住佢，咁你啲水咧入得嚟就慢慢流翻出去，惠及呢度嗰啲居民跟住先整個呢個填海區出嚟嘅。
嗱，大家睇翻呢個大頭，我哋睇到個機場咧，呢頭係彎彎地嘅。咁佢其實就住呢邊嘅海岸線嚟起嘅，你睇得出。佢係刻意咁樣咧，將海岸線收窄。其實個作用就同呢度一樣，佢就刻意咁嗱，呢度就天然㗎啦。佢有一個大嶼山阻隔住，仲有青衣島，咁佢呢個海岸線就自然收窄咗。但係呢度冇啊嘛。呢度就得南邊冇北邊，所以北邊個人工島咧，即係個機場咧，就刻意咁收窄咗呢個海岸線，等呢個水流咧就唔好咁急，一入到呢度咧就開始慢慢滲入嚟，慢慢滲入嚟，咁我去到最窄嗰個位，然之後一個葫蘆再包住佢。嗱，喺香港嚟講啦，港島呢個位咧，尖沙咀呢個位，大家知唔知道呢度咧就通常都係啲酒店，一路麗晶半島最出名嘅酒店喺晒呢個位啊。咁呢個咧亦都係我哋赤鱲角機場啦，都係搞旅遊呢樣嘢都有啲似OK， 咁今次再 zoom 近啲，嗰個御風苑其實係呢度嘅。御風苑御風苑喺呢度，咁相對如果喺港島一個大規模，一個細規模啦，當然，如果相對喺港島咧，就類似係北角鰂魚涌呢啲咁嘅位不過當然啦，鰂魚涌同埋北角人哋就發展咗好耐，你呢度咧就大笪，而家睇個人造衛星圖咧，就係一個大笪嘅地盤啦。咁我對上一次就半年前去過，都係煙塵滾滾咁所以佢係要有耐嘅，係以年去計去發展，先可以聚旺到啲氣咁縱使佢點樣似，由於四處動土啦，運都係未到，咁點解要填海咧？嗱，其實你睇翻香港嘅大圖，佢都填咗好多海深色嗰啲地方，佢點解要填海咧？嗱，大家留意，佢如果唔填海咧，依度咧就係嗰啲咩金山大帽山，佢呢啲其實係山腳嚟嘅。一個地方要發展，一定要有我哋所謂嘅平洋之地一定要有個大平地，佢先可以有個商貿咁樣容許佢發展嘅。如果唔係，好難發展。所以你睇到呢度咧，就係香港以前嘅工業區啦，觀塘九龍灣嗰邊。咁你呢度咧，亦都係填咗。嗱，呢度咧，如果我哋縮細啲 zoom out 翻，呢度嘅大山係咪？佢填咗海，佢揾條路咁隔住。如果唔係咧，呢啲位咧就最陰嗰啲位咧，其實你住都唔係咁理想啦。如果佢隔咗一個咁大嘅幹道咧，你住呢啲就中高低層都冇乜所謂。咁有所謂就係你自己嘅景觀問題啫，就唔係風水問題。咁呢度就咁。其實東涌嘅片我以前我記得係拍過幾條噶啦，咩御興苑嗰啲，都係嗰啲2-3年前拍嘅。咁大嶼山形勢咧，我都係講過咁今次係重提。咁講翻御興苑啦，御興苑佢就冇嘅，佢就唔係好似之前兩豐苑嗰啲。咁呢個咧就正常住喺呢度就靠唔到別人嘅，即係話唔理喺香港嚟嘅，或者你喺國內嚟嘅，你啲親戚朋友都幫你唔到都係靠自己住喺呢度。咁門口都旺，但係真係唔係而家。咁嗰邊咧，我如果國座咧，我會推薦係 A 座因為 A 座我自己睇翻就會比較平穩啲。咁始終係嗰個住嘅地方啦。咁我認為平穩咧係比較重要過一啲急財嗰啲嘅咁呢個就係 A 座。但係點樣都好，佢都唔係而家咧可以到位嘅。尤其譬如係啲唔好嗰個理氣方位咧，佢係唔會就咁發出嚟嘅，佢一定要受到側邊外圍有啲環境嘅刺激，佢先會發作出嚟。而家側邊外圍就好多環境嘅刺激，因為佢喺動緊土啊嘛。咁所以咧
依個以我所知就27年去入伙啊咁就算俾你入伙，就睇你自己嘅需要啦。就如果唔需要住咧，就可以慢慢搬入去咁樣。咁東涌咁搞掂咗個機場同埋人工島咁最主要搞掂個人工島就已經好咗好多，即係搞掂機場唔夠依嗰個海岸線已建依度就幾理想，但係要再旺去我諗係十年八載嘅事啦全部都係而家咁樣嘅乜嘢。同埋我記得依個地咧，以前我10幾年前經過咧，都係一路未發展㗎，係依幾年咧先起樓起到 bling bling 啦。今次2025居屋嘅系列就全部講晒啦。總結咧，我就留咗喺映輝園嗰度有個小總結嘅。咁我今日都睇晒御楓苑，咁我都冇咩補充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睇翻各屋苑嘅比較咧，我就喺映輝園嗰個片嗰度做咗嘅。